即係你姐夫都好多年嘅糖尿病啊嘛，佢平時就食緊藥噶嘛，係咪？咁用咗鞋墊之後，最低試過3點幾度啊？唔係最低試過3點幾，係 keep 之後而家一路都係3點幾。叫佢要減西藥啦，醫生冇叫佢減住。咁鬼搞嘢！你知唔知佢會穩定落血糖落嚟㗎？好多人驚㗎，就好似以前化糖鐵咁樣㗎。我諗會嘅，但係等佢都係咁啊穩定㗎，但佢好開心咯。係可以嘅。以前最高幾多啊？你知唔知佢血糖？我唔知啊，我諗都有11、12啩。咁誇張喎！係啊，有3點幾。係啊。佢遲啲醫生會叫佢減藥㗎啦。唔係佢其實佢未曾着鞋墊之前咧，佢一路都有即係減食啊，戒零食啊，因為佢食好多零食啊，戒零食啊咁樣有幫助，真係有幫助嚇。但係着咗鞋墊之後就，着咗鞋墊之後咧就更加有幫助，就係咁樣咯。係啦，佢對血糖不嬲都好好，我都知道。同埋佢個肚好似人哋懷胎10月咁㗎嘛，係真係懷胎10月咁。而家咧，咁而家咧就係懷胎6、7個月啦。即係扁咗啲肚啊，係冇錯，扁咗落嚟，好多話肚腩細咗。咁佢又自己又戒食嘅，咁佢又減肥，有呢隻嘢嘅幫手。努力咁樣去，呢樣嘢就係幫到佢嘅。因為我見好多人咧肚腩係細咗，係扁咗，用咗鞋墊之後係細咗嘅。係真係開心，真係。